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首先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。好啦，又嚟到2026年嘅8月9日啦。今日農曆嘅6月27日係星期日，係叫做乙卯嘅木兔日。就生於1975年嘅人呢，就叫乙卯木兔啦。咁今日呢，佢伏吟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嗱，兔呢就要同雞相沖。就沖一隻呢叫做己酉嘅土雞，就生於1969年嘅人呢，就叫己酉土雞啦。咁同時都沖一隻呢叫辛酉嘅金雞，就生於1981年嘅人呢，就叫辛酉金雞啦。咁今日呢，沖雞之中呢，呢隻金雞同嘅土雞呢，就比較嚴峻嘅，皆因佢哋係天克地沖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啦。嗱，雞同兔相沖呢，通常應喺咩地方多呢？通常呢，係影響到感情上嘅問題啦，咁有意外啊、災煞各方面嘅事情啦。咁由身體最緊要呢，要注意呢嘅手手腳腳容易受傷啦，尤其是呢車禍啦。所以呢，今日過馬路嘅朋友同埋揸車嘅朋友呢，特別小心交通意外啦。嗱，逢沖呢就必動嘅，所以呢，我建議呢屬兔嘅朋友同埋屬雞嘅朋友呢，今日多做善事，去捐下錢啊、贈醫施藥啊，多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啊，多做一啲佈施啊，將自己運程提高佢，希望喺今日能夠逢凶化吉嘅。嗱，今日嘅30位呢就係西面喎，咁西面呢就千祈就唔好動土啦。咁尤其是屬雞嘅人，就更加不宜動土，因為西面呢係雞嘅方位嚟嘅。嗱，今日兩個時辰特別要小心啦，一個早上嘅5點到7點嗰個己卯時，同埋一個呢就晚上嘅5點到7點嗰個乙酉時啦。咁特別要注意兩個時辰啦。嗱，今日如果想催財嘅話呢，最好係咩方位呢？就係東北方。今日財神爺呢，就喺東北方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向住東北方行15分鐘，接一接財神啦。咁今日嘅財神時喺邊一度呢？就係早上嘅5點到7點嗰個己卯時啦。好好地去把握啦。好啦，睇下今日咩幸運嘅生肖啊！原來屬鼠、屬猴、屬豬、屬牛、屬狗、屬羊都係幸運嘅生肖嚟嘅喎。睇下佢哋有幾幸運法啦。嗱，講到屬鼠同埋屬猴啦，咁呢，佢就有天月貴人去睇佢嘅喎。咁馬騮呢，又多個天官貴人去睇佢嘅喎。咁至於屬豬啦同埋屬羊啦，咁呢就有三合貴人去睇佢嘅。咁至於屬牛啊，咁呢，佢就有福星貴人去睇佢啦。至於屬狗呢，就係喜神去睇佢，同埋六合貴人去睇佢啦。故此今日呢，屬鼠、屬猴、屬豬、屬牛、屬狗、屬羊都係非常幸運嘅生肖嚟㗎。大家記得想逢凶化吉呢，最好嘅方法呢，就要多做善事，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。你今日所做一切嘅善行，終將都回到你自己身邊㗎。大家多做善事啊！為人有德就天長佑，行善務求就福自來。大家緊記呢番説話啦。好啦，今日呢就講到呢度為止，聽日我哋再見啦。